Hello，歡迎嚟到 Hi TV，我係 Quinton 啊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最近都好忙，冇乜時間剪。其實之前拍咗啲片㗎，但係就唔得閒剪。但係真係太忙，所以想放鬆下。今次又嚟到深圳，今日就食好啲，去咗呢間 Omakase 自證試下。咁大家睇片之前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咁跟住就跟我食好嘢啦。呢一間 Omakase 之證喺深圳灣萬象城裏面，喺大眾點評睇佢都有4.4粒星嘅喎，評價好似都唔錯，試下佢先。Omakase 最好嘅就係唔使揀食啲乜嘢，由廚師話事，仲可以同佢互動添。今次就揀咗個人民幣328蚊嘅套餐，唔計飲品有12個料理。一開始會先上葉織物，睇嚟就係酸薑啦，仲有一杯蜆湯。而飲品就有烏龍茶同埋提子汁俾你揀，我就揀咗提子汁啦。係啊，2個月冇拍，太忙啦嗰排真係。佢個薑片咧，佢唔似平時手燒鋪做嗰薑最酸嘅，好似佢有啲水果，大條腰。呢個應該係蜆湯，但上次去日本食嗰個蜆湯咧，我以為係蜆精嚟，精華嘅精啊！佢係勁濃郁嘅蜆味，濃郁到有啲腥味，但係呢個又比較清淡。上次嗰個係蜆殼地獄嚟㗎，我記得上次日本食嗰個勁多蜆㗎。飲完湯，終於有啲嘢咬下啦。先嚟一份安康魚乾，魚乾下邊仲有啲用醋做嘅醬汁，可以點嚟食。好食，好似 mousse 咁啊！其實食落去都係少少腥味，但係如果你點一點醋咧，咁就可以辟嗰條腥味。怕腥嘅朋友可能就冇一拍落啦，逐少點啲醋食咧，咁就好食。師傅叫我咧抹一抹隻手，因為想手攰。師傅俾我嘅係海膽鵝肝朱古力甜筒，我影嚟影去都係 out of，仲爭啲跌咗個海膽啊！唉，唔好嘥咗個海膽啦，都係快啲拍入口啦。哇！佢唔知係海膽鵝肝喎，裏面仲有朱古力，呢個咩組合嚟嘅？食落又唔係好圍，又最尾有啲朱古力嘅 aftertaste。你點樣帶動佢咧？係一個甜品啦，定係一個主菜？就海膽喎，佢雖然係個甜筒，但係冇諗過真係甜喎兩。呢一杯嘢我諗大家一見到都知係咩嚟㗎啦，就係茶碗蒸啦。茶碗蒸個味都幾鮮，但係咧佢個蛋咧就有啲實淨。食片薑攞下啦，呢個係黑松露醬汁金木雕啊！佢酸酸地，佢呢度有個醋嘅黑松露嘅醋汁。加埋呢個金木雕，好食。我個朋友唔係好中意食刺身咧，佢都覺得好食。呢個咧佢話係張紅魚，其實咧有時內地咧佢哋講嗰啲魚嗰啲名咧，我唔係好認到其實係咩魚，可能其實係我哋成日食嘅，但係呢個係咩魚咧？我見佢話係張紅魚，上面有啲綠色嘅碎碎。太幼啦，食唔出咩味。佢咧喺魚同魚之間夾咗塊葉蘿蔔，係咪要咁樣夾住食咧？不如我試下咁食先，同大家少少wasabi啫。佢咁樣咧夾住塊蘿蔔嘅，係咯，我加少少wasabi試下先。都幾得意喎！依家我都頭先等咗差唔多半個鐘嘅，唔知半個鐘啊。咁入到嚟，其實我而家食嗰陣咧，我其實而家食到差唔多3點半啦，到3點，但係出面仲好凍。底個葉蘿蔔個味比較出，混埋一齊食得嘅。
但係第一下係黃白個味比較出嚟咯，但慢慢食咧就會個魚嘅味道出嚟。就我媽家姐一樣嘢開心嘅就好似開埋，唔知佢會俾啲咩。但最好事先咧，同佢哋講你有咩唔食，因為我個朋友唔食朱古力，但係頭先個甜筒有朱古力，但係都硬緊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？冇睇啦，嗰陣啱啱出招要嘈，有烏菇壽司喎，本喎，同以前名將嘅差唔多嘅。跳水鵝肝雞腿，它是鵝肝，啊，金槍魚，然後也吃。金槍魚，我聽到新鮮魚，幾好聽喎！飄雪鵝肝金槍魚，哇，有嚿鵝肝粒啊！我試下個鵝肝粒，都係雪凍咗嘅紅酒鵝肝，爬好脆。哇！我接受到夠食。鵝肝同金槍魚原來都幾夾。但係佢嘅呢個金槍魚個 after taste 係有啲腥。食咗幾份刺身，終於有牛肉料理啦！呢個係味噌牛肋條，味噌牛肋條。好似喺香港食到個味，有啲似喺香港食到啲味，比較普通咯。呢個係雞煮鮑魚，佢有個壽司飯，佢下邊咧仲有個鮑魚乾醬嘅。我哋又係時候食鮑魚，我發覺好多片都係食鮑魚，最咗壽司飯先。有冇人好似我咁咧？就算我食燒味飯啦，中意食晒啲飯先嚟燒味。我係咁嘅人。個飯係有啲梅子嘅喎，食落又酸，好開胃。哇！重頭戲啦，鮑魚。呢個鮑魚，佢唔硬嘅。佢個鮑魚醬都唔腥，但唔知個鮑魚醬我真係好似都冇醬。呢一個套餐裏面就有5份壽司，打頭陣嘅就係三文魚壽司。佢個壽司好靚仔，係咯。沙條，佢上面有啲檸檬皮落去，食得好 fresh， 好清新嘅。無論係壽司飯定係個刺身個質素都唔同。這個是肉絲胡椒，赤紅椒。跟住赤紅蝦壽司登場，好靚，佢個形狀好靚，係佢隻蝦好爽口，一啖口係有紫胡椒嘅味道，然後食咗蝦嘅鮮條炸辣落去咧，蝦個傻傻聲咧，喺你個口裏面爆炸。黑松露地鯰魚，唔知咁多位觀眾聽到師傅講係咩魚呢？我淨係聽到佢講黑松露忌廉魚。如果知道聽到嘅話，麻煩你話翻俾我知啊！黑松露味搶晒你魚嘅味，應該係油甘魚嘅，就唔係忌廉魚。左口魚旁邊我最中意，青鰻壽司係咪左口魚啊？哇！我最中意左口魚啊！食咗鰻魚先啦，將啲好嘅攞住。頭先我哋離遠見到個白色嘅一條壽司，因為你個因為白紙，我再要。今日有香，我朋友食過章魚食到糖水，章魚係咁嘅喎，哇，係咁嘅喎，好食喎，章魚係咁嘅喎。哇！又食成大鑊，
係金槍魚手叫咩？以為係溫泉蛋啊，但係話佢唔係烚蛋嘅，佢係成熟州粉。但手工嘅金槍魚同個壽司蛋好食。咁呢個餐喺大眾點評係2人餐嘅，喺大眾點評買咧就會抵少少啦。大眾點評買大概600頭，好610幾蚊嚟啫。呢一餐嘅尾聲就有個鯛魚麵豉湯，同埋甜品。甜品就可以揀刨冰、雪糕或者係蜜瓜。我就揀咗雪糕，我朋友就揀咗蜜瓜啦。咁今日喺深圳食omakase，哇！我第一次喺深圳食omakase，個體驗就去到咁啦。好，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去邊度玩咧，記得 follow 我 channel，下條片見啦，拜。